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精挑細選嘅第二環節啦。我第一次係講咗第8場嘅賽事咧，呢個38650就作為一場比較容易啲嘅玩嘅場合啦。咁啊，如果你話今日嚟講咧，相對上比較困難嗰場賽事咧，都你話咪好難咧咁講？又唔算，但係嗰場馬咧，我相信有得分下嘅。而我哋三位選擇又比較接近，又當然呢場都係亂，因為都係3T 嘅次關嘅，就揀咗4班嘅另一組嘅1650為嘅第6場賽事。咁啊，我哋3個無獨有偶都係擺咗隻魔法速遞行頭，咁大家都係同一個原因嘅啦，應該到黎超星轉咗過去文家良馬房道嘅頭兩場都能夠上到名，咁啊孭住個輕磅跑睇嚟用翻湯普森呢度都係比較積極嘅，咁同埋留意翻今日湯普森個手馬咧都幾惡嘅。咁雖然尾嗰3場冇馬騎，但係你頭嗰5隻咧有4隻馬都有機會嘅。咁啊呢隻係其中一隻啦。咁啊其實排咗個輕磅靚檔輕磅，可唔可以跟前少少咧？如果可以就更好啦。咁啊撇除呢隻咧，揀呢隻嘅原因都係因為呢場馬咧預期咧都會有啲快馬喺度，包括聖托里尼啊、赤馬雄風啊等等啊，嗰啲都可能會擺前少少走啦，爆笑都可能擺前少少走啦。個步速正常啦，預期咁如果你話買翻隻真係擺喺前面走又真係可以賺到嘅馬咧，我覺得赤馬雄風啦，赤馬雄風係我自己嘅次選嚟嘅就排咗個一檔，同埋呢隻馬本身上季尾同埋今季初3班都能夠近啦，我覺得呢馬咧喺呢度4班去到季尾，只要體力能夠保持咧，仍然都係相當之有水準嘅。至於我哋3個加埋，即係我同黃力都比較喜歡嘅就奮鬥輝煌啦。呢隻就覺得感覺上係比較硬淨啲嘅馬嚟嘅。即係雖然話近排嗰2仗好似衝落去個感覺唔係太好，但係睇翻佢之前喺4班贏紅海徑，而紅海徑及後保中等等嘅情況咧，我覺得呢場馬咧佢擺喺度都係硬淨嘅。亦都係細我次選啦。582揀咗㗎啦。4選咧就諗緊啦，即係我哋3個，我同黃力有揀爆笑嘅，就細豪就細豪都有揀爆笑嘅。但係我哋就共同冇要到我哋出品嗰隻嘅醒目先驅啦。雖然馬生就但係攞咗翻嚟呢場佢自己2隻啦。就我覺得3歲1650試嘅啫，係啊。我覺得都係擺翻隻爆笑啦，要翻潘頓啦。高東尼今日成手馬即係同埋佢有個均速之利跑私家3欄，始終都係着數啲。1582咧4隻馬嘅鐵角連贏位，1582 4隻馬鐵角連贏位，介紹翻俾大家。呢場就比較混亂啲嘅場次啦。有能力或者喺呢個路程交個成績嘅馬都相當多所以大家都不妨買條複式試一試，因為魔法速第2嘅有個譜即係始終拖步新騎。好今日嘅時間到呢度為止，去到禮拜4、5應該會正常翻錄音㗎啦，我把聲都開得七七八八㗎啦，到時再見，拜拜。